你好，我係神志不清嘅阿 Ken。神與志本來自在，畢竟終會清淨。大家好，我係神志不清嘅 Ben 梁瑞雄。打開神志不清嘅大門，遇見最真實嘅自己。我係神志不清嘅 Kiki， 打開神志不清嘅大門，遇見最真實嘅自己。講起神真係好有儀式感，好似已經感受到節目嘅溫暖氛圍啦。大家好，我係神志不清嘅阿 Ben。我係神志不清嘅 Kiki。大家好，我係神志不清嘅阿 Ken。節目嘅開始嘅時候，歡迎啊！我想做少少嘅儀式啦，咁為香港今次嘅做咩儀式嘅家人們啦、朋友們或者眾生啦，希望大家都能平平安安、順順利利嘅。經過今次嘅火災，真係覺得平安健康比咩都重要。我哋送上一啲祝福同埋歌。那個主意好呀，唱歌最能傳遞心意啦。唱咩歌好咧？OK 啦 Ken， 我哋今次嘅神志不清，你想有啲咩嘢想同大家分享？我覺得大家經歷咗今次嘅事，可能對生活有新嘅睇法。以後遇到困難，都要記得互相扶持，共度難關呀。第一個就係想，因為好多我哋社會又好啦，或者係國家又好啦，民族又好啦，或者全世界都好啦。其實我哋好多問題嘅發生係出自於蠢。而我哋好多時咧，我哋係以為係笨。咁我有機會，我哋不如探討下蠢同埋笨其實有咩分別。同埋如果有空餘或者剩翻嚟嘅時間，都有機會輕描淡寫提一提我哋人一生之外嘅死後世界，其實我哋可唔可以做一啲準備，或者點樣做啲準備？有機會我哋可以不妨拋磚引玉，等大家思維一下。想講蠢同埋笨喺語言方面定係頻率方面有啲咩唔同？其實都係全部都包括。其實蠢同埋笨咧，係即係等於我哋嘅主題裏邊神志不清裏邊。神志不清裏邊咧，其實簡單一個意思就係覺與不覺。覺就係覺醒啦，覺知啦，覺察啦，同埋覺悟啦。如果你冇呢幾樣嘢咧，我哋有機會變成係蠢同埋笨，但係蠢同笨係有分別嘅。我個人認為啊，我如果係字面去感受個頻率咧，我唔知個字面咧，因為我中文唔係太好。但係如果你去感受，我就覺得蠢同笨有少少分別嘅。蠢咧係你冇覺知底下嘅一種狀態，而笨嘅咧就係有覺知底下嘅一種選擇嘅一種 very good 狀態。係，即係我自己會咁樣去理解。或者阿 Ben 本身嘅個廣東話或者個語言咧，就可能就因為佢英文比較好，我或者用阿 Ben 嘅理解，再用廣東話再稍為去潤飾一下。蠢咧就我哋一般會咁樣形容一個人，乜你咁蠢㗎？咁易俾人呃㗎？蠢嘅意思即係話佢嘅認知同埋佢嘅分析能力係
甚至乎會蠢咧會加個愚嘅愚蠢，我哋就係啦。而笨咧就係咩咧？就係佢未學到。我係因為未學到，佢唔係代表拒絕唔學，不過學嘢可能慢。但係一旦佢學咗咧，呢個人會成為一個可能會俾人欣賞嘅人。咁呢個就係一個叫做笨。蠢咧就係咩咧？就係話佢可能學好多嘢，佢唔係知識少嘅，但係佢學咗好多嘢，佢係偏埋一邊，變咗佢對一啲嘢嘅分析去評價咧，會受住佢嘅認知嘅局限，而造成佢係蠢嘅。即係我咁樣去理解下，包括我哋喺靈智上邊，有時可能我哋會見到有啲人佢可能修行，或者佢本身對某個宗教佢講解或者理解都好多經典佢讀得好熟嘅，但佢好矇塞嘅，矇塞到點咧？有啲嘢係你冇辦法同佢溝通，你覺得佢咧容易甚至乎俾某些嘅所謂宗教團體嘅，即係等於我哋所謂邪教咯。咁其實佢平時做嘢都好冇嘢冇問題喎，但係佢真係有啲愚蠢啊，俾人呃啊嗰啲。我哋就話呢條友俾人呃啊，俾個邪教呃，佢係蠢。我諗每個人嘅長大應該俾人話蠢，應該係父母會經常講乜你咁蠢㗎咁。係啊，即係我諗每一個人都會好熟悉呢個記憶，或者會諗起我就算我自己童年應該都曾經俾爸爸媽媽話過蠢嘅，應該係會，但係唔記得一件事。我係笨啊，但係我學嘢慢啲，但我會繼續去學咯。你想唔想知啊 Kiki 點去睇笨同埋蠢啊？即係作為你嚟講，你覺得咩係笨，咩係蠢啊？有咩唔同啊 Kiki？ 我覺得蠢係指一個人嘅思維同判斷能力比較弱，好似阿 Ben 講嘅，好容易被人入。而笨咧就係話學習新知識或者做嘢嘅速度慢，但係佢唔一定蠢，可能只係未掌握到正確嘅方法。冇錯，Kiki 講得好。我有少少蠢，我睇阿 Kiki 嘅意思話笨咧就係佢學嘢比較慢，或者學嘢嘅方法未正確。蠢咧就係話佢有啲偏執嘅，或者咧佢對嘢嘅嗰種分析唔得全面。我自己覺得就係即係蠢係佢連自己都唔知嘅，但係人哋知嘅。係，但係笨咧就係佢自己人哋知啊，佢自己都知。Good，呢個真係好。係咪咁樣？蠢嘅人笨嘅人，佢真係知道佢自己知嘅。蠢嘅人佢覺得自己係一啲都唔蠢嘅，有啲人。呢個好啊，呢個。呢個牽涉好。因為我即係你咁講，我會將佢譯為一種震動嘅頻率。係。我將嗰種頻率個意思講翻出嚟，其實係我只可以咁樣。所以我哋喺而家嘅時下社會裏邊咧，我哋會發覺咧，笨嘅人應該係少咗，笨嘅人係少咗嘅，但係蠢嘅人咧反而係多嘅。因為以前係你阿 Peter 你講先。我就覺得而家好多人依賴網絡上嘅資訊，自己唔肯用腦去分析，就容易被人誤導，顯得好蠢。係啊，同意。因為而家嘅信息片段化咧，咁片段化當中就容易俾人帶咗節奏，包括有一啲嘅社會嘅一啲嘅事件啦，容易俾人帶咗節奏，而自己又冇一定嘅分析能力。沒錯，好多人都係睇到表面就跟風發表意見，根本冇心用去了解一件事嘅真相。會，我想帶翻起呢一件事，關於香港。我最近都去咗香港唔同嘅社團啦，或者唔同一啲嘅工作坊。咁佢哋個最主要都係幫一啲今次大埔火災嗰啲人，咁就無論係朋友、家屬或者係香港嘅市民啦，咁參與就係幫佢哋去做一啲減壓啦，又或者一啲情緒轉化啦。咁我本身係臨床心理學家，就被邀請到
去唔同嘅一啲佢哋嘅地方去做呢啲樣嘢啦。咁有一樣嘢就係我真係好想體驗得到，就係好多人個心係好嘅，即係佢都係好想去互相幫。但係嗰個幫忙咧，我係當中我感受到一樣嘢嘅，就係佢哋會用佢哋個方法啦，去做一啲令到啲人係即時減壓。嗰個減壓係一種點樣講咧？佢哋會推一個叫斷捨離啦，用斷捨離點樣去點樣用斷捨離去處理呢啲位啦。咁有啲用一個我記得嗰個叫咩經啊？道德經係咪？道德經嗰個就係咪金剛經？金剛經係啊，金剛經。佢講緊嗰個應無所住，而生其心係啦。咁就係講俾佢哋聽，用呢一種方式去減壓。咁就叫啲人去講翻我開始要斷捨離啦。咁今次呢一場咁，身邊有朋友或者有呢件事發生，我哋應該就係將呢件事去斷咗佢啦。跟住我哋做翻啲好簡單嘅生活就可以噶啦。咁有好多都會同時講我而家感覺到我好清靜，我感覺到我可以去寫低呢樣嘢，甚至乎我呢個朋友雖然係離開咗，但係我都會將佢嘅照片從此以後就燒咗佢，或者係唔會再睇，因為已經係完結咗噶啦。咁我會記得佢，同時我會將一啲照片係燒咗佢啊，咁即係佢哋做一個一層一層係去教導佢哋冇去做嘅時候咧，其實個過程唔緊要，其實個過程你會睇到一個人嘅頻率。我睇到個頻率原本係白鬆啦，即係嗰個位置。佢去到佢話佢自己已經係捨棄咗好多，感覺舒服咗好多嘅時候，我發覺佢個頻率仲有低過70幾。其實你睇得到佢係抑壓住一啲位，甚至乎佢可能以後佢唔敢再去面對呢啲傷痛，或者唔敢再去做，或者係驚弓蛇鳥嗰啲類嘅，就會越嚟越驚。我睇到佢個頻率係一種逃避，係一種自己鉗制住嘅一種頻率，咁係比較唔舒服嘅。咁當然係啦，咁就係喺人哋個場裏邊，咁就係你冇可能會講一啲唔合適嘅説話啦。咁我係一個參與者，咁所以係啦，喺呢度想講少少呢方面。咁所以咧，如果係真係想去幫一個人嘅時候咧，其實好多時盡量唔好去用一啲所謂去即時改變嘅人，反而我覺得係慢慢去聽人哋內在，即係唔需要去俾意見，應該去點樣去處理，反而去你聽下嗰個人究竟佢係屬於邊一種頻率，邊一種狀態，然之後係真真正正去轉念嘅。我覺得係又係因為根據佢個頻率而去調節，而唔係你強加一個震動頻率或者一定嘅狀態要佢切合入呢個位。即係我自己個人嘅意見啦，當然係咁樣。所以就等於有啲好似曾國藩有講過，或者係我哋叫做台灣有個證嚴法師講，佢話我哋人最大嘅煩惱係咩咧？就係3句話。佢事未到而心將刑，嗰件事未到，你心去牽扯佢咯。事現前就越攀攬，嗰事發生嘅時候你仲加好執好計較，事過後就常追憶。咁而家所謂大寶呢件事咧，就係事過後嚟㗎啦。事過後你常追，因為已經係事實。咁我哋有啲咩方式可以令到嗰個屬於嗰個當事人當中嗰啲家人會能夠容易釋懷多啲咧？有好多種方法啦。心理學上我可能要等阿 Ben 講啦。其實喺我處理，即係我面對過以前啲群體，因為我以前都係面對好多啲群體，有時佢好多啲大啊小啊家庭事件嘅成，咁慢慢咧了解到一樣嘢，
當你將一件事再放大、再放大、再放大去俾佢睇咧，佢會覺得佢特別介懷嗰件事咧變少咗嘅，變輕微咗嘅。咁有時我哋將佢屋企人呢件事或者成個屋苑咁樣咧，我哋要將佢放大講，放大咧有無外乎得幾樣嘢嘅啫，令佢知道呢個發生呢件事係而家我哋已經發生咗，即係代表係不可避免嘅啦，因為發生咗啦嘛。咁佢發生嘅原因，即係等於喺有啲宗教嚟講咧，尤其是喺佛教或者道家講啊，樹上邊落一塊葉，落到邊個位置，其實都一早確定咗嘅。即係換言之係一樣嘢，就係話有一架飛機墜毀，300人，偏偏有一個人佢乜嘢事都冇喎。咁你話呢個人係咪幸運？既係幸運，亦都係注定嘅。咁樣換言之咧，其實喺嗰個大埔呢個屋苑7棟都產生呢個情況，都有咁多人，即係我哋叫做鬱鬱咁樣離開。我哋用另一個角度睇，可能佢喺人間嗰個時間夠咗啦，佢離開啦。咁同屋企人講，只要話俾佢聽，佢去咗一個可能佢比而家更好嘅位置，更舒服嘅環境，咁佢心會安。其實最緊要佢令到仲喺呢個屋苑附近或者周圍親戚朋友個心要安㗎嘛。另外有一樣嘢，我哋所謂道家嘅或者佛家又好，或者係天主教都有超度亡靈。咁超度呢樣嘢其實係重要，但係最好嘅方法都係由佢屋企人同佢有血脈相連，我哋叫為兩子有糾纏嘅人去做一啲能量嘅回向俾佢，所謂回向。咁呢寧願係有一啲有智慧嘅人教佢屋企人做咧，好過嗰個所謂我哋唔好意思，我唔係對某一個行業嘛，請一啲人嚟嗶嗶啵啵咧。咁因為你唔知請嗰啲人咧，佢係真係大成就者啊，呢個係混飯食嘅喎，你唔知喎。有啲佢真係當係工作職業嚟喎，佢就係做個儀式俾你睇，真正係咪幫到嗰個亡者咧？真係打個問號，再放大都未定喎，好大個問號。其實呢個Kiki 你講下你個意見先啦。我覺得你分析得好有道理，就係話能量維和呢件事由至親去做可能會更有效果，因為佢哋同亡者之間嘅情感有待好強。但係正如你講，而家社會上有好多所謂嘅專業人士，其實只係為咗賺錢，根本唔關心佢哋做嘅事會唔會幫到亡者。所以選擇邊種方式去處理身後事，真係要好好考慮清楚。需要智慧。嗱，我作為臨床心理學家啦，我係心理學嗰方面啦。咁其實我哋有一啲咁應激嘅位嘅時候咧，我哋有一啲叫做會刺激到我哋嘅叫鏡像神經元。咁我哋呢個鏡像神經元嘅時候咧，其實好多時就係透過一件咁緊急嘅事，或者可能我哋會透過電視啊或者直播啊，會睇到一啲好慘痛嘅嘢，會應激起我哋就係呢個我哋呢一個神經元嘅時候咧，我哋當時嘅情緒其實係好難平復㗎。咁所以如果喺呢段時間咧，可能有啲人仲係停留喺呢段時間，已經係雖然過咗而家第8日啦。咁如果聽到阿 Ken 咁樣講嘅時候咧，有可能會覺得哇覺得可能佢好冷漠，即係呢段時間我好傷心。你突然間講啲即係話好宏觀、好事後嘅嘢，可能呢一刻未必會聽得明嘅。咁如果係旁邊即係而家係睇緊呢個影片嘅人都係處於呢種狀態嘅時候咧，我個人嘅意見就係好多時，如果你身邊有啲朋友，就唔好再需要講話佢要靜落嚟啊，覺得其實呢個係一個最好嘅乜嘢啊咁。因為嗰樣嘢就係你簡單嚟講，我哋去否定一個人，即係正如頭先我去香港參加呢啲地方嘅時候，其實我都係否定緊人，其實都係唔啱嘅，即係某個程度。但係當然啦，我有個覺知，我喺嗰度，我係完全去臣服咗成個位置，一個 party 人哋嘅，我係一個參與者。咁當你哋知道個角色嘅時候，你唔係外來人咯，係外來人，我就唔應該喺入邊去講自己任何嘅意見。我只可以講，即係如果佢叫我係臨床心理學家，我就講翻心理學嘅嘢，我就
做翻份內事啦。做一份內事就完。咁喺呢個頻道當然可以講翻我自己嘅嘢，因為呢個係一個各知嘅頻道。我相信聽緊嘅人或者聽得明我哋嘅人，應該都會知我哋想表達邊一種嘅頻率。或者我呢度俾少少大家作為拋磚引玉，如果係睇到嘅人點樣去對一啲亡者起到一啲真正幫助呢？咁呢度我嘗試講講，如果你係天主教就念玫瑰經，如果你係道教嘅，你又念道教嘅經典啦，常青定經啊，或者係其他啲嗰啲我哋叫為亡靈嘅經啊。如果佛教就係一樣啦，咩往生咒啊，咩咒都好啦，或者密宗好，或者你總之每一個宗教佢都有一啲對亡者嘅作用。咁如果你乜嘢宗教都冇，咁你用咩方法呢？我俾少少建議，因為我哋整個宇宙空間係物質非物質都好，佢都係相連係相通，只係我哋未能夠同佢相通啫。咁相通最快嘅方法，而比光速更加快嘅就係意識。意識係整個宇宙裏邊最快嘅速度。咁如果要幫到我哋嘅亡者，最後佢去到，因為亡者有一個情況咧，因為佢哋死得好突然或者死得好唔甘心咧，佢哋有時個神識係會殘留喺度。佢唔死咗嘅嗰啲親友或者啲喺嗰個屋苑啲人咧，佢有啲佢本身個神識係唔覺得自己死咗嘅，佢仲殘留嘅。咁點做咧？如果你係佢親人，佢平時又同你有密切關係，你就想像喺更高嘅維度有一道好靚嘅好舒服嘅光，透過你嘅意念去指引佢哋，然後又讓佢哋又可以感受到呢個光，而佢哋因為呢個光，因為我哋所有物種都有佢自己適應嘅光源嘅。老鼠呢個方法聽起來係呢個方法係對人類咧有另一個好處嘅。其他動物咧佢個光源嘅頻率係低啲嘅，咁人類嘅光源係去適合我哋人類。咁高維世界光更加光啦，即係就算太陽裏邊嘅生命體度，佢哋嘅光源係好光㗎，我哋係冇辦法接受，但係佢哋有佢哋嘅生命光源。咁我哋講翻人類先，咁我哋人類咧係靠乜嘢聯繫咧？表面上係語言，表面上係身體接觸。其實係心靈相通嘅。咁心靈係咩咧？係一個意識嚟嘅。好啦，咁如果我要幫到亡者，最好用意識。咁意識咧就係咩？就係你想像更高維度嘅光，透過你嘅意識俾到佢。因為點解由你咧？因為你而家係清醒緊，亡者好多時係迷嘅，佢自己係慌張嘅。我舉個例子，咩叫迷咧？我哋成日都聽過叫頭七、二七、三七、四七或七七啊。咁通常亡者最初啱啱離開身體嘅時候咧，佢個五色都仲有喺度，佢個眼色就係一個意識，唔係真係眼色。聽又聽到，聞又聞到嘅。繼續唔緊要，但係去到第一個七之後，佢個意識咧就開始模糊嘅。你想像一下，如果你冇咗對眼，聽嘢聽得唔清楚，聞嘢聞到唔係好完整嘅時候，但係你心智係完整嘅時候，你會慌嘅，你會驚嘅。咁喺呢個時候，佢就會好需要有指引，所以指引就係靠咩咧？靠關係，所謂叫做緣。所以如果親人做到呢一點咧，就最好。咁當然，如果你本身有宗教信仰，就用你宗教信仰裏邊最熟悉嘅某一位智者嘅咒或者經文都可以幫助佢。因為呢啲都係光嚟，我哋叫就叫咒啫，其實佢係頻率就係光嚟嘅。呢個係我唔認識嘅。係 Kiki， 你講下你嘅意見。我覺得你分享嘅那啲，繼續。哎呀，咁我你講。就係話，我從來冇諗過意識同頻率可以對亡者有更大嘅影響。你講嘅呢啲，真係讓我哋希望呢件事有咗新嘅睇法。我自己咧就係覺得好貼地咁樣去。如果你真係有啲咁應激嘅位嘅時候咧，其實簡單嚟講，我哋唔好去否定人，
第一件事，即係唔好否定人嘅情緒，或者叫人哋睇開啲，或者係唔好諗埋一邊，又或者我明白你嘅咁，跟住其實每個人都係咁樣嘅咁，呢啲盡量唔好。我哋試下去聆聽啦。如果嗰個係你朋友，如果或者係其他，你就可以同佢單獨傾，聆聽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好一樣嘢。同埋我哋去吸收嘅時候咧，我哋大多數人而家因為我哋集體意識咧，成個香港或者澳門地方人都會去集中去聽呢啲消息，或者追住呢啲消息嚟聽。咁我哋可以減少一啲畫面嘅衝擊㗎，例如直接睇直播，或者直接睇新聞，或者之後一啲好不公嘅事，社會一路去追住某一啲嘅 channel， 或者追住某一啲嘅方式。我哋嘗試，如果係可以減壓，可以伸離少少，就係話我哋可以仍然去關心，但係呢種關心可能唔一定去透過一啲影片啦，或者直播啦，我哋可能透過文字啦，或者一啲信息啦，用文字裏邊去理解嘅時候咧，咁我哋嗰個衝擊，我哋個 amygdala 就冇咁強啊。咁我哋嗰個理性嗰個部分就會強咗啲嘅。咁我哋嗰個理性嗰個位其實就係會比較平靜啲去睇嗰樣嘢，即係學黃子華話齋，其實生人都好多地獄，因為真係真嘅，即係我哋其實做呢啲嘢，其實我就覺得即係往生者已去已經係完成咗佢嗰樣嘢，即係等於呢位消防員一樣，佢下班㗎啦，咁係咯。唔需要再當班，咁已經完成咗佢個任務，其實一樣咯。我覺得係咁。即係等於阿 Ben 剛才講到，我哋其實而家對大埔呢件事，我哋係存活喺呢個世界嘅人。咁我哋存活喺呢個世界人，當發生啲咁突然嘅事，呢個叫緊急嘅事。但係其實我哋喺人類社會裏邊，包括唔同階層都好啦。其實我哋大部分人都係做咗出生之後死之前嘅嘢嘅，死之後嘅嘢我哋好少去做。咩意思咧？就係話其實如果我哋用人生係代表一部車，我哋請問你會唔會淨係重視部車，而你唔重視揸車嗰個人咧？唔會噶嘛。假如一部車係一個人嘅一生，揸車嗰個先係核心。部車壞咗、舊咗、老咗、殘咗，揸車嗰個會離開架車。如果佢條件好嘅，咪買嗰部新車咯。即係等於我人所謂我哋叫做靈魂 spiritual， 佢換咗個殼啫嘛。咁其實當你死咗之後，就等於架車用舊咗啦，唔能夠再用。咁裏邊嗰個先係最重要嘛。但係我哋呢一生人嘅所有教育都係教點樣去用部車，冇教點樣去用好揸車嗰個靈魂喎。你話幾可惜咧？所以呢個係蠢同埋笨嘅分別啦。我哋係蠢，我哋大部分人類都係蠢，因為我哋唔重視其實揸車嗰個，只係重視嗰部車用幾多年，盡量將部車用得耐啲。其實最緊要係揸車嗰個，所以有機會將來我希望能夠多啲機會講一講。我哋為死後嘅自己做好準備，點做呢？係有方法嘅，係有，因為你如果離開呢個身體嗰一剎那呢，其實大部分人都係好慌張，或者好迷茫，佢神識唔清楚嘅。其實呢個可以練嘅，咁練嘅方式裏邊，我提少少，可以係用睡眠去練佢，可以用禪定去練佢。但係一定要喺觀念上一定要清晰咗先，因為如果你唔清晰咗，或者你觀念錯咗的話咧，你練緊嘅嘢等於原本你要去北邊嘅，點知你好努力，點樣努力都好，你都係去咗南方，所以一定要觀念一定要清晰。Kiki 你講。明白，那具體要怎麼做呢？或者我咁樣講咧，我補充少少啦。其實阿 Ken 就先想帶出嚟嘅咧，其實有少少我喺呢度補充嘅。點樣講咧？因為我哋你請講。當
頭先你講係乜嘢啊？是不是信號不太好呀？我聽不太清你的聲大部分音。人咧，除咗有啲特別嘅有遇大願嚟嘅，譬如耶穌啊、穆罕默德啊，或者釋迦牟尼佛，嗰啲係有大願嚟嘅人。我哋佢除咗講話，我哋為死亡做好準備，呢個係非常之正確嘅。但係我補充翻就係話，我哋唔係每一日都為死亡做好準備，而係我哋覺知死亡嘅時候，係嗰樣嘢嘅時候，我哋翻嚟呢一個當下，我哋更加懂得我哋每一日應該係點樣去生活。即係等於今次呢一樣嘢嘅時候，全香港人都買，即係有一個好大嘅一個教訓，即係包括官員好、香港人好，或者建築商好，或者任何一個制度都好，我哋都有一個改善嘅空間，同埋有一個好深嘅體驗。咁呢一個就係一個可能制度上唔希望日後再有咁嘅嘢去發生。我覺得呢樣我哋可以去做嘅。同時一個更深層次就係對於生命嚟講，就係我哋究竟每一日，我哋人生其實有咩意義？我覺得即係我哋會唔會係透過呢一次嘅事件裏邊，我哋會更加認知之後我哋每一日其實我哋係咪仲係追求翻過往一種生活方式啊？或者我哋覺知道當下嘅嘢嘅時候，我哋重新去認識自己，我哋有不同嘅生活方法，因為呢件事而有一個頻率嘅改變，而因為呢件事而我哋有一種對生命更高層嘅覺知，或者呢件事由一個物質嘅生活裏邊更加覺知到精神生活上嗰個重要性喺邊。因為我相信大家上之前我哋大家可能都睇到物質啊、錢啊啲嘢，譬如你話圍標，咁個個都圍標㗎啦，你乜個個都係咁樣，即係我哋會有呢啲樣嘢。好啦，發生咗呢件事嘅時候，我哋會覺知原來我哋做呢啲嘢嗰個傷害性係可以去到咁大，即係可能冇人會知，即係等於當呢件事發生咗之後，我覺得我哋更加好好咁樣真實去認識我係邊一個，我點解會嚟呢個世界，我哋每一日應該用咩一種方式去生活嚟到去面對呢一樣嘢。當然啦，當我哋知道死亡係一盤咩事嘅時候，我相信每個人會更加懂得去做，而唔係我哋每一日去為死亡做準備嘅。咁呢個我幫佢解釋一下，我諗佢嘅意思都係咁樣。而家好多人嘅生活方式咧，就係佢唔係活在當下，另一個意思啊。佢係活在咩咧？活在自己嘅情緒裏邊，甚至乎佢係被個情緒帶入去生活。咩意思咧？就話佢嘅情緒大部分都係咩咧？喜怒憂思悲恐驚、怨恨惱怒煩啊！見到一啲嘢就想擁有，失去啲嘢咧又耿耿於懷啊！等等呢啲咁嘅生活喺每日都係生活喺呢啲情緒裏邊。咁其實所謂嘅快樂，只係因為你一時之間嘅荷爾蒙分泌嚟添。係。咁我哋係咪應該要所謂我哋呢個 fully aware， 係要有個意識嘅覺醒咯，我哋叫做。其實我哋而家生活上睇手機、睇電影，要幾分鐘？譬如我哋而家呢片可能1個鐘頭，你可能你會覺得係冇興趣睇嘅，除非我哋改到3分鐘呢個題目，可能你會覺得會好啲。即係有好多人都會咁樣去俾意見我哋嘅，因為而家我哋已經係被訓練成，即係呢個演算法訓練成為一個快餐文化啦。咁我哋已經係冇呢個覺知，即係我哋會係覺得個個都以為係咁樣生活。其實我係好建議咧，如果有機會睇到呢段視頻嘅各位咧，你留言講翻你想係邊個領域或者邊個部分多聽啲，或者邊個部分你特別感興趣嘅。咁因為要睇翻我哋大多數人，因為冇辦法，我哋都係要，其實呢個係一個緣分嚟嘅。你留得喺呢個視頻裏邊睇到呢一刻，即係有個緣分。咁換言之，有啲部分你覺得，咦唔係喎？我對於七情六慾裏邊嘅自己調整好感興趣，我想去學咧。咁你問阿 Ben 點樣喺心理上邊點樣去將嗰個情緒上邊嘅掌控或者被掌控？咁呢部分，或者如果係唔係喎，我對所謂夢我又有好感興趣喎，或者我對死後世界點樣去預先去掌控？有啲興趣又可以講下，每個部分可以講下。感覺每個話題都很有意思，那先說說怎麼掌控情緒吧。
情緒其實最簡單一樣嘢就係接受，即係你遇到咩嘢，第一件事就係接受，唔好去批判佢，唔好去拒絕佢。好多時就係你只要做一個剎車，就係話你將佢有一個分隔，或者講啲咒語，一切都是剛剛好。你自己只要去接受到嘅時候咧，或者你睇到你自己嘅情緒，其實你最要係睇到情緒最得人驚嘅一部分就係，如果人哋睇唔到你有情緒，你又睇唔到你有情緒，冇問題喎呢樣嘢，係嘛？即係可能有隱性嘅傷害啦。但係大多數咧有情緒嘅時候，我哋話啊，你有情緒啊，你唔好帶情緒返工啊，你唔好帶咁犀利啊。咁即係證明嗰樣嘢就係話人哋睇到，而你不覺知，即係你睇唔到。咁呢個部分咧就係通常比較難處理嘅，因為你覺得唔需要處理啊嘛。即係譬如我覺得你有情緒，你要改，咁你覺得我冇事啊？你諗多咗啫，我唔係咁樣嘅，你誤會咗，即係你會去解釋一樣嘢。但係當人哋有睇到，你有睇到嘅時候咧，好啦。咁如果係呢種狀態咧，大多數你都會去揾人幫手，或者係你承認嘅時候，咁揾人幫手係最好啦。但係當你自己都知嘅時候咧，其實已經好好，因為當你睇到你自己有情緒嘅時候，你就會去簡單嚟講，你已經第一步其實你係喺個情緒以外少少咯。講到呢個情緒咧，我就想加插少少嘢。如果你係某一個宗教信仰，或者你冇宗教信仰，剛才因我所講到，你係想像一個高維世界嘅光或者能量一啲頻率，經過你嘅意識俾到你喺嗰個火災場裏邊嘅親人，而你做呢個過程，你覺得難受，覺得有苦，覺得係好唔甘心，覺得好想喊嘅時候，咁我亦恭喜你，亦唔完全恭喜。恭喜你嘅原因就係因為你同嗰啲亡者同頻咗，你會有時將佢嘅情緒係你自己感受咗，係有嘅，有呢啲個案。咁但係你如果慢慢將來熟悉咗咧，你會學住阿 Ben 咁講，我接受呢個情緒，而你係觀察呢個情緒，甚至乎你係用高一線嘅思維睇呢個情緒，繼續照樣去灌上一個光，或者念一個咒，咁你慢慢成為咧，唔單止你係幫到別人，最後你將你嘅人生係高維地，我哋叫做揚升咗啦。係啊，因為譬如今次事件，我過香港，其實睇到好多人受呢個衝擊咧，佢本身嘅頻率已經變到好低，情緒係好 down 嘅，但係佢仍然去保持好 positive、好積極嘅一面，因為佢嘅心諗，我要繼續去幫人，我要喺今次去為個社會做翻一啲嘢。咁當佢咁樣去諗嘅時候咧，佢就會好想去捉住人哋。你使唔使我幫啊？你唔需要咁樣嘅，有捉住去幫。其實我睇到在場好多朋友好有心，真係好有心。但係同時當佢處於呢一種環境裏邊，其實真係幫唔到人，因為你頻率本身係好低嘅。即係個低頻率嘅時候，你遇到一個更低頻率嘅人黐埋咧，其實會更加低上加低。呢個 critical point 就係呢個重點。如果你頻率低，你想幫其他人係好難嘅。係啊，所以一定要提升自己嘅頻率。所以嗰個你一定有個覺知嘅時候，你要抽離咗出嚟嘅時候，你甚至乎你去揾一啲頻率高嘅人去做一個轉化。係，因為好多時其實好簡單一樣嘢就係一杯滾水咁100度嘅咁你想去幫人哋，人哋係嚿冰嚟㗎，你一淋落去嘅咧，冇錯啦，都可能變到10幾度啦，或者10到8度啦。所以其實有機會嘅話，自己每日都將自己嘅能量保持喺高水平係最好嘅。咁點樣將自己能量保持喺高水平咧？阿 Ben 你天生係高能量，咁你呢啲冇得傳授喎，你天生就係陽氣足嘅人喎。咁陽氣弱嘅人，或者我哋年老色衰我年紀大啦，火氣收咗啦，因為佢嘅能量開始減弱啊嘛。我諗我做法就係我都會睇翻一個人嘅頻率嘅。如果佢係扯嘅咧，我係會即刻同佢切割嘅。你唔係俾佢？唔會俾佢嘅，因為其實我能夠做嘅就係點醒你，即係你自己本身你內在有呢
其實每一個人內在都有嘅，你只不過俾好多嘢遮住。即係如果你係有嘅，你都唔攞出嚟，你係都要攞我嘅，咁我就會走。但係你唔係知道，你會知道你問我有咩方法可以攞翻你內在入邊嗰種力量嘅時候，我覺得我就可以去幫你。即係好似你原本係一支蠟燭，咁我用呢一個就可以點着你啦。但係你原本係嚿鐵嘅咁我點你咧？即係點嘅你都唔會着噶嘛。講到呢一點就係、同一個道理，原來每一個靈魂都係一支可以被點燃嘅蠟燭。係啊，真嘅。問題你點樣點燃佢？喺佛教裏邊講咧就84000法門，門門都可以得到有解決嘅方法。咁另外咧喺道家裏邊亦都有好多方法，譬如養生方法。好多人誤解咗道家，佢係淨係教你哋點樣長命，其實誤解嚟嘅。道家係要你長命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如果唔夠命長咧，短命咧係你修行好難成就。有啲方法係短命都收到，但係你遇唔到。一般嚟講，你要命夠長先收到。咁所以以前我哋唔係呢個地球嘅時空，係另一個地球時。我哋平均人類嘅壽命係有200歲，100幾200歲。而家我哋已經短殘，過100歲已經唔係咁容易啊。Kiki， 你又點睇啊？我覺得就是要不斷的學習，還有就是要保持一個好的心態吧。好簡單。我哋講咗有幾耐啊？今次冇睇到。因為沒關係。我想喺呢度或者再引導少少，就係當我哋遇到一啲社會嘅輿論信息，或者主流媒體嘅時候，我哋思維嘅方式、思想係其實係會幫我哋有機會跳出咗一個局限。咁我哋一般咧人咧就會喺信息裏邊去思考，但係我嘅思維方式就係話，我會諗呢紮信息俾我，有邊啲喺呢個事件裏邊以外嘅信息佢未俾我咧？有冇啲乜嘢係應該講我之前冇講到咧？有冇啲乜嘢係我哋應該知而未知咧？有冇啲乜嘢我哋係唔係嘅嘢我哋收咗咧？咁樣咧，我哋嘅思維就會闊度多咗，深度又會對一件事件嘅理解上，我哋不妨會有多啲問號。所有嘅進步都，我哋成日講，我哋所謂學問，其實我哋大部分而家學而少問。有學而無問。我自己有呢個經驗，就係由教育開始，我哋都有一個叫 model answer， 即係一定有一個標準答案。咁每個人讀書都係㗎啦，即係我舉一個例如太陽喺東邊升起，跟住日落就喺西落。咁呢個係一個 common sense， 即係我哋每個人有讀過書或者讀過書都知道係咁樣。咁可能對於地球人嚟講係真係咁樣。係。但係如果係你本身係嗰個太陽嘅時候，如果嗰個答案係咪真？呢個係咪一個事實咧？如果你係一個太陽嘅時候，即係冇話去東方、西方、南北啦，根本冇呢件事。更加唔會話有日出同日落，係嘛？作為一個太陽，咁呢個答案啊，顯然唔係一個事實啦。咁但係對於我哋地球嚟講，我哋就會當係一個事實。咁所以當我哋問問題嘅時候，或者我哋有啲有問有答嘅時候，我覺得反而倒翻轉我哋呢個問題本身係咪一個真係嘅問題呢？或者我哋會唔會問錯問題呢？我覺得而問錯問題嘅時候，你喺呢個位置去追求答案嘅時候係追求唔到，因為我哋人習慣咗係永遠都想知真相、知答案，係咁去搲。但係如果當我哋連問題都問錯嘅時候，其實我哋冇辦法去挖深啲，去挖深啲嘅。挖嗰件事件以外嘅事，我哋冇辦法知啦。即係等於嗰個同嗰個時鐘。明白，就是說我們在尋求答案之前，要先思考問題本身是不是正確的，對吧？係其中一個，因為我哋即係好似時鐘嘅理論一樣，如果我哋本身一路個時間係錯，而我哋不斷去調校嘅時候，或者我不斷去追嘅時候，我哋可能呢個鐘永遠都唔會啱。
但係反而你會靜落嚟嘅時候，你乜都唔去做，即係攤喺度24小時裏邊，你起碼有2次機會係準確嘅。譬如有好多我哋傳統或者我哋慣性裏邊，我哋被誤導嘅説話就有。舉一個例子，我哋中國人最容易嘅就係孝順父母。咁我咧就好細個嗰時就會識得問，孝同順係兩樣嘢嚟㗎嚇。順咧就係順從父母所講嘅嘢，但係我嗰時已經開始識反問，咁如果父母嘅知見唔比我多，甚至乎佢嘅知見係錯，我係咪都要順佢咧？後來我開始咧自己同自己改咗呢句名，我就孝敬父母，並一定要孝順佢。咩意思咧？就係話，如果父母嘅理解或者對一啲事情嘅錯誤嘅結論，我唔單止唔順佢，我有機會要循循善誘，希望佢能夠明白到某些事件嘅真相，咁變咗開顯父母蒙塞變成係對事件有認知嘅。反而係真正嘅孝，呢個係我好細個嘅時候已經能夠質疑嘅。另外我聽過有啲人講話，咁多人搞都唔搞，係搞你。你諗下你自己嘅問題啦。嗱，呢句説話又係有語病。咁多人唔搞你，咁或者你靚呢？或者你有啲嘢人哋需要攞你嘅嘢，所以我咪搞你。唔係有啲問題唔係因為係你發生嘅，有啲問題係別人對你嘅貪念嚟嘅。咁所以我哋一定要思考有啲嘢啊，譬如話咁喎，佢搞你，有啲嘢係可能你要自己保護自己，有啲嘢係某一個人嘅貪念，而你又俾佢遇到，所以有啲嘢咧唔係一面概全嘅。孝順呢方面咧，我有少少心得同大家分享。係。咁我之前我媽媽未入老人院之前咧，其實我每一日都會同佢喺附近間叫威廉咖啡，而家唔喺度嘅，執咗啦。係有啲聽過有啲人嘅，係啦，好耐啦，喺沙都拉街。係。咁跟住咧，我每一日我媽媽去完盧舊花園之後，就會去威廉咖啡飲咖啡，咁我都會陪佢。咁老闆個仔啊，啲職員咧個個都稱讚我話我孝順。咁佢話：哇，你好難得拉仔啊，拉仔特別孝順啊，其他啲嘢，即係每一次都會話我。好熟啊！呢啲講法，對。孝順。咁我當其時聽到都開心嘅，咁但聽下嘅時候咧，佢哋再講就冇乜感覺啦，同埋我開始會感受到，咦，呢粒糖好似冇咁甜咯喎，跟住我就去諗一諗，就係開始，咦，點解好似冇乜動力咁？不如今日好攰啊，不如唔去飲咖啡啦咁，即係會想同阿媽話唔去。但係因為我感覺得到就係話，因為對方話讚你孝順，我就係因為孝順呢兩個字去。咁我自己同心諗，咦，其實我唔係想去同我媽飲咖啡喎，只不過因為想俾人講孝順呢樣嘢，而或者人哋已經係講咗你係孝順啦，你唔去就唔孝順啦，即係會為呢樣嘢去埋單啊。咁我當然我自己本身有個覺知啦，我自己去諗一諗就係，咦，我究竟我鍾唔鍾意同我媽一齊飲咖啡咧？我會好個心去問自己，去調節一下。跟住我就諗下，咦係喎，我覺得，咦我細個嘅時候，我媽點樣同我着襪嘅咧？我細個嘅時候，我媽點樣同我做某啲嘢着衫啊？去諗翻啲話題嘅時候，咦我諗翻而家倒翻轉，咦我媽雖然嗰陣時係97歲啦，咁我覺得，咦佢而家變咗個小朋友喎，我又幫下佢去飲下咖啡啊，睇佢飲會唔會即係唔會飲奶茶啦，去兌支可樂俾我媽飲，因為我媽中意飲可樂，飲啲細可樂啦，細可樂係啦。其實我媽偷偷地都會去飲，咁我慢慢咧，我調節翻自己嘅心態嘅時候咧，我就會覺得其實我可以好開心去同我媽咪去飲咖啡嘅，唔係因為孝順呢兩個字綁住我去做。咁我慢慢喺呢度會走嘅時候咧，當我調整呢個心態，我發覺我比之前更加主動，更加會每一日成為一種習慣去陪阿媽，因為係做一件開心嘅事，而唔係做一件人哋話我孝順嘅事。我發覺呢樣嘢嗰個力量咧係強好多嘅，真嘅。當我咁樣做嘅時候，我就會知道會走出咗呢個位置咯，咁樣。好，我哋差唔多有1個鐘噶咯。係啊 ，Kiki， 你補充一下你想講啲乜嘢？我覺得你分享得特別好，就是關於和媽媽的這種相處，還有心態的。
嘅信號。我覺得你對孝順的理解特別深刻，而且這種心態的轉變真的很棒，能感覺到你對媽媽的愛也在這個過程中不斷的升溫呢。好，咁另外咧，我最尾送一個彩蛋，咁係可能睇呢個視頻嘅有啲人係唔同宗教都好，每一個宗教都有佢所謂嘅咒語。咁有啲人可能係喺咒語上面好用心或者好努力，但係發覺點解好似我有我念咒，所有嗰啲所謂你都同我冇乜關係呢？咁如果有興趣嘅可以留言，我下一次會講講所謂咒係啲乜嘢嚟，點樣先更加容易產生嗰個所謂特力念個咒，係佢同乜嘢有關係？你念邊個咒先至最容易產生相應？我哋叫相應啦。咁個關鍵喺邊度咧？咁我哋有機會可以講講呢樣嘢。好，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好啦，好啦，同大家講拜拜。拜拜。Kiki 同大家講拜拜啦。拜拜。拜拜，期待下次再聊。